好，今晚就係星期三，依家凌晨12點幾，咁啊今晚早啲啦，今晚有時間，今晚我唔使返工，咁啊聽日又9場，咁啊第4口孖 T 同埋3 T 都有 jackpot，咁聽日啲馬咧又係依排啲馬，你話佢正又唔係話正路得晒，咁你話佢爆得好冷咩？咁啊來唔來一隻半隻咯，咁又唔算話成晚都會冷。咁我聽日讀咗5、6、7、8、9場啊，咁啊第4口孖 T 同埋3 T，咁啊都有啲冷嘢我加入去嘅，咁有啲熱門啊，我覺得唔穩陣嘅，咁啊我話最多都做下腳，或者有啲我唔揀添熱門，咁但係莫雷拉有幾隻嘅大熱門咧，都機會都好大下，即係睇下有冇出錯啦。如果冇乜出錯嘅話咧，咁啊好大機會贏嘅。咁為得熱門，咁我都話俾你，我唔中意揀熱門，但係有時揀到呢啲馬，我都冇得唔揀，想唔揀都，因為如果我哋做膽嘅又要穩陣啲，三甲起碼必要有噶嘛。好似嗰下隻哥倫波一出閘貼腳，真係本身隻馬亦都有，兼且嗰個莫雷拉跑得穩鎮定，咁啊晚追翻上嚟跑個第二，咁你話佢唔脫腳會唔會贏呢？咁啊跑過先知，咁但係如果睇依家今日佢咁樣脫腳走翻嚟呢，計數咁計，佢就應該係贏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咁起碼都大熱門補翻，大熱門膽補翻條 Q， 算係咁啦。咁冷嗰隻呢，我捉到冷嗰場我話中3合彩啲嘛，你哋可以參考翻㗎。即係你唔好話我馬後炮，我就好少講嘅，即係好少話贏輸都好，我就唔會翻轉頭話講係贏幾多贏幾多，我唔講，你哋睇得啦。都公道自在人心，下下跑完翻嚟講有乜用啊？跑之前你夠唔夠膽話贏緊啊？有邊個夠膽話跑之前話贏緊嘅？有時家應高升啊，一個意外啊都可以輸埋啦，只不過佢就好少出意外。兼且嗰隻馬真係超2班馬咁冇得跑嗰啲馬，呢馬喺香港暫時嚟講都唔會有馬跑，佢根本就超你2班馬起碼，所以你睇佢跑親輕鬆跑嘅，都冇同你冇馬鬥得過嘅，咁你話係咪起碼超2班咧？咁啊，聽日咧又有冷有熱，咁啊你哋參考下我啲心水，咁啊睇下啱唔啱你哋啦，有啲冷門㗎研究下。